大家好，好，我係搞天氣氣候，所以由氣候講起。但係咧喺氣候呢樣嘢咧，原來咧就天氣，即係而家啲天氣反常咧，原來同經濟點樣運作有關嘅。咁咧而家啲經濟點樣運作咧，原來又同道德有關嘅。咁咧就跟住咧就係，如果而家咁樣亂嚟咧，人會絕種嘅。咁人會絕種咁點算啊？但明明呢幾廿年猛咁講可持續發展，點解而家又唔得咧？咁樣嗱，我咧會講下可持續發展。可持續發展係咩嚟㗎？究竟跟住咧就我自己最熟嘅嘢，我就會講下氣候變化呢樣嘢咧，究竟即係而家係點樣樣？佢點解會出現？咁然後點解會出現咧？原來就楞到同我哋點樣生活係有關嘅。我哋點解會而家喺呢個生活方式咧？原來就係睇廣告學翻嚟嘅。我睇廣告叫我哋做乜嘢？我叫我哋買嘢。咁咧就成個經濟就叫我哋買嘢。買嘢原來有啲嘢唔妥。嗰啲嘢唔妥咧就係大家都一齊買嘢咧，其實會做咗啲不道德嘅嘢㗎，係不道德嘅勾當。一陣間會講下。跟住咧就話而家咁樣搞落去咧，所謂可持續發展咧就係不可持續嘅。即係我最中意講嘅題目，不過人哋嫌我太長，就係不可持續的可持續發展。後邊嗰個可持續發展咧就加個括號。好啦，咁咧就跟住我就話，真正嘅可持續發展係乜嘢？咁咧我就講我自己點諗。咁我就覺得要諗自然同埋人性呢兩樣嘢都撈埋。可持續發展咧就咩叫可持續發展？我雖然寫咗喺度啫，咁可唔可以搵人講下嘢，等你唔好瞓着覺？可持續發展即係乜嘢啊？可以繼續生活上嘅嘢，即係繼續有生活。我哋可以繼續有生活。其實呢句嘢好深噶，唔係講生存嘅，生活。生存咧就係食飽瞓覺唔死得咧，咁呢叫生存。咁咧就好似隻動物咁嘅啫。我哋做到人咧要講生活嘅。所以我呢度寫咗個活字，唔係淨係講生存，係講生活。咁咧我哋一世人又過得好啫，咁希望後邊嗰啲好啊嘛。姐姐仔，我哋一定要保證啲將來生活好嘅。咁咧就其實呢樣嘢咧講咗幾十年㗎。大概60年代開始講，70年代比較開始就確實都叫可持續發展，英文叫 sustainable development， 台灣叫永續發展。永續發展其實我覺得譯得好啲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人類咧就唔會絕種嘅。人類呢樣嘢咧會一路落去嘅。第一啦，如果咁都唔得，咁就冇用啦，係嘛？所以第一件事要人類一路存在落去。第二咧就係啲人咧，以後嗰啲人咧都可以除咗生存，仲有啲生活嘅實驗啊。好啦，就食得好，會瞓瞓得着，有乜嘢咁就叫做生活噶啦。等我而家大同一平食飯有得玩，好嘢。香港人就唔記得玩即係你係咪仲做緊嘢㗎？教緊書啊，係咯。即係其實咧，你梗係有得玩先至叫做生活啦，係嘛？冇玩。其實我成日同人講，翻工為咗乜嘢？每日翻工為咗放工啫嘛。如果冇得放工，我翻工做咩？係嘛？啱唔啱？或者我日日係咁翻工，點解啫？係為咗放假啫嘛。冇假放，我翻工嚟做乜嘢？又譬如話，我係咁日日翻工，年年翻工為乜啫？就為咗退休唔使做嘢啫嘛。即係做嘢係為咗唔做嘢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呢咁樣先叫生活咯，係嘛？如果由朝做到晚，你做機器啫，邊度人㗎？活咧就活着就係有偈傾下。其實最緊要呢樣嘢㗎，有偈傾下。由朝到晚都冇得同人傾，好快變黐線嘅。所以生活個活字，你睇下，有條脷喺度，同有幾點水嘅啫，係講嘢噴口水你翻去記住呢樣嘢，生活一定要包括同人傾偈，即係人嘅生活係同人傾偈，因為人同其他動物有咩分別？就我哋識講咁多嘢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咧就你哋可能聽到慣嘅，好多都聽到慣，就話咧可持續發展咧就係呢個世界咧要睇經濟、社會、環境3樣嘢咧要配合，
然後咧就盡可能咧就揾到啲平衡或者叫妥協，然後咧就係揾到一個中間嘅路線，咁啊做嘢一路做落去，滿足佢哋類似嘅需求啦嚇，或者應該生活得更好。我其實以前寫得話更好，不過後尾又好似冇可能，咁就一樣好，一樣好已經好叻噶啦嚇。咁咧就三方面平衡妥協，係咪咁樣講㗎？係咪啊？平衡啊，你唔講妥協，平衡即係妥協㗎啦。好啦，但係咧，我後嚟諗咗一輪，佢哋唔記得咗一樣嘢。咁我話平衡，咁發展乜嘢至得㗎？係嘛？好得意嘅喎！如果你要抄嚟抄去咧，喂，你發展乜嘢？你要發展乜嘢嘢？可持續發展，咁可持續發展都你發展乜鬼嘢先得㗎？係嘛？唔記得咗講喎，好基本嘅錯誤嚟嘅喎。咁咧，因為唔記得咗啊嘛，所以後尾就啲大學要教授要講㗎嘛，咁啊演繹咗做咩啊？哦，有經濟發展、社會發展，不過你哋好似未聽過環境發展，啱唔啱啊？有邊個聽過環境發展嘅？冇人睇呢樣嘢嘅，即係話破壞得少啲，可唔可以嘅？一開頭就已經係環境妥協嘅。咩叫現實咧？行咗幾廿年嘅現實咧，我而家相信咗 Google 嘅吓，Google 入邊講嘅嘢就係現實。咁咧，我某年某月 click 入去 Google，咁咧就 click 經濟發展吓，括住佢英文我就打 environmental development， 咁咧就嘣一聲翻嚟，就有咁多個。你哋有冇打過 Google 啊？即係你撳落去咧，佢話呢個世界有幾多件嘢係有呢個詞嘅，知唔知道啊？有冇人用電腦喺呢度？即係我哋去查嘢係可以咁樣嘅，打個詞入去，佢俾一堆嘢我話呢個世界有幾多件文件。咁咧，中文就6個 meg，英文咧就66個 meg，咁佢英文嘅文多啲啦。好啦，大家估如果我打社會發展係幾多？嗱，你哋大家心中有個數啊，咁啊，我都打埋環境發展嘅。咁咧就英文嚟講咧就差唔多三倍幾咁，即係增3倍幾啊。中文咧就好似1對2咁上下啦，粗數係嘛？因為我哋係社會主義噶嘛，所以係社會發展多少少。好啦，跟住我打環境發展。我話大家嗱，我唔逐個問啊，大家心中諗一個數先啊，諗一個數，諗咗未啊？諗咗啦啊！你睇下鬼佬世界，你以為佢哋好環保啊？睇下佢爭幾多倍啊？100倍係嘛？鬼佬係爭100㗎，我哋中國咧，我認為中文咧就係6倍咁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我冇計錯數啊？冇啊！不過咧，環境發展後尾我 check 清楚咧，其實有啲就係要改善投資環境，發展經濟，咁都會整到出嚟啊！明唔明我講緊咩啊？知唔知我講咩？即係因為佢唔知道全文後理，咁所以咧呢啲1.1咧都假假地嘅吓，即係嗱，但係畢竟俾到我哋印象就係，其實呢個世界咧話就話咩3個因素啊，有咩平衡啊，結果肯定係環境妥協咗啦。其實咧我唔知你哋有冇感覺啦，其實啊好明顯過去嗰幾十年咧就經濟最大啊，喺社會主義嘅國家就講下社會發展，喺西方咧就已經低好多啦。跟住講環境發展，根本上冇人記得呢樣嘢。講親就係話 environmental impact assessment 環境影響評估，總之嘢細到可以接受就行啦咁樣。根本上從來環境一定係負嘅，另外2個可能性。其實呢段時間咧係完全諗錯，同名為發展，實際上咧一定係破壞自然。嗰個起點就係咁樣噶，係嘛？所以諗要起樓一定要去郊野公園，周圍都係地，點樣去？一定要去郊野公園，因為有排啊，係嘛？咁咧，仲有就大家都知啊，呢幾廿年之內咧，我哋啲即係落後國家咧，好似中國咁咧，就
咩話？為他人作嫁衣裳，我哋係咁做啲嘢俾歐美國家，啲污染咪放晒喺我哋度，然後放上天嗰啲二氧化碳入到中國數。其實佢哋如果計翻嗰條數，譬如話聽唔聽得懂啊？如果係美國人買件衫，其實做嗰件衫要放好多二氧化碳上天噶嘛，係嘛？但係嗰啲二氧化碳計咗，譬如我喺中國做，計咗喺中國度，咁咪話我哋中國放好多嘢上天。中國放上天嘅二氧化碳咧，呢個有20%幾咧係做出品貨搞出嚟。